啲係桔梗嘅味道啊！啊，係啊，係路過嘅巫女大人救咗佢啊！肯定冇錯，係桔梗啊！咁樣嗰個巫女大人後嚟去咗邊啊？佢身體好似有啲唔舒服咁，好急咁就走咗啦。咪行住啊！犬夜叉，呢個應該就係桔梗啦。呢隻嘢真係過分啊！竟然將阿妮抌低唔理都有喎，淨係顧住追翻以前嘅女人都得嘅。江牙，你再咁樣講嘢，小心會冇命啊！呢啲嘢平時應該係七寶講噶。你暫時唔好再留喺我身邊啊！如果再繼續同我一齊，連你身上嘅四魂碎片都會受到污染。究竟係乜嘢纏住桔梗小姐啊？點解淨化都會冇用啊？唔奈落，你事到如今仲俾我睇到呢啲嘢，係想要你我嘅心。桔梗，啊！唔好過嚟啊！犬夜叉！你點啊，桔梗？啊，呢啲係奈落，俾佢發現咗，佢知道咗，我想將佢同四魂之玉一齊淨化。唔好再講啦，我而家就救你出去先啦！可惡啊！呢啲蜘蛛絲居然越斬越纏得緊嘅。喺呢度啊！佢想食啲咩啊？應該係蜘蛛絲啩？犬夜叉同埋桔梗就喺呢間房入面咋。有人喺出邊淨化緊啲絲，係阿妮？係啊，阿妮應該都睇到啲絲㗎。點解就連阿妮都？唔通落想？屋入面嘅絲冇辦法一齊淨化。唔好掂啲絲啊！阿妮！哦，係結界啊！俾我捉到啦！呢啲係啊！哼，只要有呢塊四魂之玉，我就可以成為真正嘅妖怪啦！犬夜叉！佢哋係50年前嘅犬夜叉同埋桔梗。我個心好痛，有一種感覺順住絲線流咗入嚟。呢啲係桔梗嘅悲傷，唔止係悲傷咁簡單，仲有同悲傷一樣咁深刻嘅愛意。佢哋之間有切斷唔到嘅糾纏。